為咗鼓勵學校推動義工運動，回應 SDGs 可持續發展目標，YMCA 自2022年開始推出 YM Volunteer at School 獎勵計劃。長沙灣天主教英文中學憑住口述歷史、探訪劏房等多項服務學習，獲得本年度最高義工服務時數獎。兼善里其實喺好多外人眼中，其實係一個即間拆牆嘅舊樓啦，係好似冇咩意義咁。但其實喺兼善里街坊入面心入面咧，其實呢個係承載住兼善里街坊好珍貴回憶嘅一個地方。咁咁啱呢次嘅重建就喺我哋學校隔離，重建嘅受影響嘅人都包括我哋學生啦，都包括我哋附近嘅商鋪啦，都會見住有啲嘅熟悉嘅四頭婆啊，佢哋會要搬鋪啦，咁佢哋諗下點樣算呢？都有佢哋嘅不捨啦，所以我哋都諗緊可唔可以用我哋嘅力量啊，去做翻少少嘢，等呢個社會可以受多啲人去記住啊。各位謝謝你啊！多謝啊！雖然我哋完咗呢個計劃，都係繼續要搬遷啊，咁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就係我哋令到香港嘅市民或者起碼我哋嘅學生可以明白到，其實佢哋係一班因為經濟發展而佢哋嘅需要被忽略嘅一班人。呢份嘅服務係對於我哋對一啲弱小啊社會上面可能邊緣化嘅一班群體嘅對佢哋一個重視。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最大嘅滿足感，可以將佢哋嘅需要帶到去大家嘅關注度。我覺得人生嘅學習就唔係淨係局限於課本嘅知識嘅，咁而我哋又可以透過喺社會上嘅學習啦，例如去回饋翻我哋嘅社會啦，可以見到好多我哋喺學校入邊未必見到嘅事情嘅，包括呢個社會究竟個實際係發生緊啲咩事啦，例如有啲咩唔同嘅人會面到咩唔同嘅需要啦，咁呢啲都係要我哋親身去走出去依家校門先可以實際見到嘅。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學習機會啦。隨住疫情即係發生咗之後咧，我哋發覺到學生咧都同嗰個社區嘅聯繫咧比較薄弱。咁同時間我哋都感覺得到咧，學生都係時候都即係叫做裝備下啦，透過認識社區，認清自己嘅能力啊，諗一諗點樣可以將自己嘅能力咧，去同個社區做個連結，咁就衍生咗個服務型學習嗰個概念嘅。好想啲學生咧，嘗試下去代入唔同人嘅唔同角色，去了解對方嘅需要，點樣可以將大家有嘅一啲嘅諗法咧，就係攞翻個最大嘅即係同心圓，咁我哋就可以向前行咯。呢啲電器可以幫助到深水埗區嘅居民啦。希望讓一啲師弟去睇我哋做義工，從而去同我哋一齊參加做義工，咁可以一齊咁樣慢慢成全，慢慢成全，咁令到大家都越嚟越多人可以做義工，去幫到呢個社區。